我揀嘅，係你同事揀嘅。但係竟然啲同事咧係揀 A、B、C 君同埋跟住呢首歌，所以我估咧佢嘅情路應該好坎坷下。點解咧？因為我連好心好報、好好戀愛呢啲歌佢都唔揀，因為呢啲歌咧係會有合唱歌噶嘛，即係話證明佢可能以前佢哋係一個合唱嘅對象都冇，所以我喺度諗佢肯定好坎坷，所以佢揀咗 A、B、C 君。咁以下呢首歌就靠你唱，安撫下佢哋嘅心靈啦，好嘛？呢首歌係啦，咁好咯。咁跟住落嚟呢首歌咧，就係我估係你男同事揀嘅，叫《無雙譜》。陣間有合唱嘅環節㗎，有嘅。大概3個才好，你有本領2個得到，令你身價抬高。誰亦害怕未搶到，而愛情要用尺度，別懷疑全非真愛慕，而最後有你苦惱決定誰好，或兩匹布，你自問未着到，你想相戀的高估你，還是失戀的憎恨你？難道愛情雖找2個人又點去比？每次給挑選都被拋棄，其實我以心來挑選你，卻像競技賣藝遊戲。Thank you， 多謝贊德。咁我唔敢掂你哋一邊。是我想和人好，每次都想念卻不到，亦信真的愛慕，何用做戲地討好？如愛情雖踏血路，是情人誠懇亦冷酷，如我會但我該去禮讓誰好？就當憎你，我但願你聽到。你想相戀的高估你，還是失戀的憎恨你？難道愛情雖找2個人又點去比？每次給挑選都被拋棄，其實我以心來挑選你，卻像競技賣藝遊戲。點得啊？點解？因為有好多男人保護住你啊！你想一起都苦等你，還是想一起爭奪你？難道愛情雖找2個人又點去比？每次給挑選都被拋棄，其實我以心來挑選你，卻像競技賣藝遊戲，怕贏了亦恨透你。Thank you， 多謝晒。好啦，多謝晒。跟住就係玩遊戲啦。係啦，就係做你哋最中意做嗰個啦，就係我哋 selfie 啊。但係咧，當然咧就梗係唔係啊揀我，咁然後就揀你啦。咁我哋就梗係會有啲要求嘅。係。點樣 selfie 法啊？我想知道啊。其實 selfie 咧係有個規則嘅。嗱，我做一個良好嘅示範俾大家睇先。